其實我來了平洲很多店，逛了很多店，他們都說要麼就是很敷衍我，要麼就是說就是簡單回幾句話就。你有冇朋友嚟過平洲逛咗一日嘅翡翠呢？都唔敢落手，或者呢覺得平洲嘅翡翠水好深？今日呢就有一位粉絲喺平洲逛咗一日啦，佢都唔敢問價，最後嚟到我呢度。坐啊坐，第一次嚟平洲係咪啊？第一次行我幾間係嘛？咁啲其他店都係賣成品嘅多吧，好少嚟到我哋啲源頭公司去睇係嘛？市民都知道平洲先係真係做貨嘅。嗰件顏色好靚喎，如果係室外會唔會變？其實係冰種㗎啦，佢唔會變㗎啦。嗱，你睇落咧，佢好似係有啲灰，其實唔係嘅，佢係種水透住綠。嗱，你睇下咁睇，佢已經成個好透手㗎啦。自然光下邊，嚟過嚟睇睇啦，喺呢個窗度睇，真係越靚嘅貨，無論買咩翡翠都好，你都要睇下自然光。嗱，喺自然光下邊係咪佢好透手？呢啲係冰種，其實佢唔係發灰，佢係種足夠嘅露。只不過綠色咧係落元素導致，咁佢顏色深啲嘅地方就落元素佢嘅濃度大啲。你喺自然光下邊係咪好靚？你講好靚啊！係。都唔會有裂啊入邊。哦，呢個嗱，你睇睇，其實裂同埋飄花咧，你要仔細睇，因為我哋睇裂咧，佢係要打燈睇嘅。首先我哋睇個底妝啦，佢已經係一個羅冰嘅飄花啦。咁你睇睇呢度，其實咧，你話呢個地方係咪裂？其實佢唔係裂嚟嘅，佢係花嚟嘅。呢個地方係花，咁啱好係我哋講嘅花山花嘅地方咧，其實佢往往係一個色根。佢真貨咧，佢係有色根嘅，而假貨佢係冇色根嘅。呢個係啱好有色根嘅地方，唔係裂。因為假貨嘅注色咧，佢係點狀，通過激光注入去，咁嗰種咧佢就好假。咁第二個咧，佢如果真係有裂嘅，佢係物理嘅裂，佢打燈佢係穿唔過嘅。而家咧係真係通透咁啊，係穿得過嘅。所以呢個唔係裂，呢個係色根，係啊，黑黑咧呢啲咧反而係加分項。其實我好驚買到假貨，我點知道佢係翡翠 A 貨咧？翡翠 A 貨咁，而且好似我哋咁只做緬甸 A 貨。何謂 A、B、C 咧 ？A 貨就係真貨 ，B 貨咧係注膠，佢係強酸洗過之後，將佢結構打爛咗之後咧，佢就注膠令到佢更加通透。而佢原先嘅料咧，佢係好石性好大嘅。呢一堆就係粉絲攞過嚟嘅假貨啦。咁呢啲注膠咧，你睇下成條變紙咁咪好恐怖。呢啲都係注膠啊。咁真貨咧，佢係唔會嘅。嗱，真正嘅貨佢係無色嘅。咁呢啲就係 B 啦。注色就好似呢條啦。注色佢唔單止顯紙啦，佢成條就會綠嘅。佢每一個商家都有義務同你去做證書嘅，所以你大可以放心。因為我哋自己開料嘅，我哋本身唔可以做假貨嘅。做假貨係有專門做假貨嘅商家。其實我來了平洲很多店，逛了很多店，他們都說要麼就是很敷衍我，要麼就是說就是簡單回幾句話，就只有芊芊姐就是這麼有耐心，一點點去跟我講解每個知識點。其實我不怕花太多錢，只是怕花到一些買戴的不舒心、不安心的翡翠吊墜。明白係咁嘅，因為其實好多人呢，確實每一個商家佢未必真係會換位思考消費者點諗咯。咁其實好多商家可能佢仲係賣貨思維，因為佢覺得你淨係得個睇，可能唔係買貨，佢就冇咁耐心。其實往往我哋真係做貨嘅，我哋係同翡翠係有鏈接、有感情嘅，真係睇到佢生命力嘅。我真係期望請翡翠嘅人請佢翻去呢，佢係心生歡喜，佢真係請到件佢中意又貨真價實嘅翡翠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使命。所以唔係話喺邊度買都唔緊要，但係我將知識普及到你哋識去揀到一件真係啱眼嘅又性價比高嘅，咁我就開心啦。講真，送走佢之後，我心裏邊特別有感觸。我哋做翡翠咁多年，太能夠明白大家啦。買翡翠唔係怕花錢，而係怕花冤枉錢，怕嘅係自己真心被辜負。嗰份小心翼翼嘅歡喜，背後其實係提住一口氣嘅不安。所以我今日最大嘅成就唔係賣咗貨，而係將佢心裏邊嘅嗰一份份嘅擔憂擺平咗。我始終相信真嘅嘢同埋真嘅誠意，經得起歲月嘅洗禮，經得起大家嘅考驗。關注錢錢請翡翠唔踩坑。